集同大家開箱伯明翰 Glass Waterlock 兩房單位 Canal Facing 呢個單位咧少過700尺，幾的適下嘅兩房兩廁單位，仲會有個 balcony。喺2年前我哋已經喺外面呢個環境咧拍過呢一個嘅影片介紹㗎啦。今日即刻同大家現場開箱，睇下交樓標準靚唔靚啦，而且都望下咧作為一個兩房兩廁嘅單位，少於700尺又夠唔夠大咧？即刻睇下。每一次咧嚟睇樓咧，最開心嘅就當然係睇樓啦。介紹周邊之餘咧，最緊要間屋咧夠靚啦。今日咧喺 Glass Waterlock 咧會同大家開箱3個單位嘅。第一個就我哋身後嘅112號單位啦，係一個兩房兩廁680尺左右嘅單位啦。而呢個兩房兩廁嘅單位重點咧就係佢係 Canal Facing 嘅，喺呢一個樓盤裏邊咧算係 premium 嘅 collection 嚟嘅。咁另外一個咧就係我自己最想睇嘅咧一個 duplex 嘅特色戶一房單位660幾尺。但係咧佢有個閣樓嘅，即係間房係閣樓，咁所以個廳咧會好大咧，嗰個值得大家期待啦。最後就會同大家睇一個入場投資嘅兩房一廁嘅單位，就唔係望 canal， 但係都係開揚景觀嘅，咁入場價亦都係非常吸引。未開始入去咧，睇下個外形都幾靚啦，佢用咗金色嘅手柄，然之後門口都靚仔，呢對門咧就油咗一個暗暗地嘅藍色啦。請進。你可能會見到都有啲門嘅，因為呢個就係主人房啦，呢度有另外一間房啦，有洗手間啦，同埋 storage。但我哋先睇個廳啦。呢個景觀咧，除咗咧係 Canal Facing 之外咧，亦都係有2大大學咧嘅景觀㗎。咁呢邊咧，你會有Birmingham City University 啦，同埋 Aston University。Aston University 排名唔錯嘅，係全球5% top 嘅大學啦。學科方面咧，最出名係 engineering 啦，同埋 business related 嘅學科。見到啲小朋友行來行去都幾 decent 嘅嗰一邊。咁而 Birmingham City University 咧，就大家聽過啦嚇，大校史好悠久。而重點咧就係佢出晒名咧係好有錢嘅，佢哋自己啲 facilities 咧以段億計英鎊咧去投資落去嘅，都幾誇張。而家身處咧就係個廳嘅位置啦，全部咧落晒射燈，裏邊咧大玻璃，你可以輕輕咧望到個 canal 啦，同埋對面呢一座。轉過嚟睇埋個廚房啦，真係好大塊玻璃，可唔可以 close up 啲玻璃啊？真係好大塊。今日其實天氣好麻麻地，但係入到嚟嘅感覺都係好舒服，陽光入屋，唔錯唔錯。Berkeley 廚房咧出名都係裝修靚㗎啦。上高用咗白色，其實有少少暗灰嘅櫥櫃啦，然之後有手柄，台面石面啦，有少少暗紋啦，整得好靚啦。咁我覺得滿意啊！呢一個嘅裝修標準，電器就用咗 Bosch 啦。呢度有個 oven 喺呢一個位，上高咧仲會有抽油煙機。呢個位係 matte 嘅，見到嘛？幾靚喎！你真係因為呢度 target 咧都係比較上 young 啲嘅，所以唔知大家覺唔覺得我今日嘅打扮都特登 young 啲？因為咧我哋而家喺啲大學城裏邊啊嘛，咁就融入喺呢度啲 vibe 先得噶嘛。雪櫃呢個位，睇埋洗碗機，見到外面嗰啲就係 Bosch 啦。成個廚房咧都好骨子，而且咧應有盡有，整得都好靚啦。跟住咧就入到去房間睇睇，呢個係細房。咁因為佢係1樓嘛，咁所以佢就對住個 podium garden。一路咧係去到8樓嘅，8樓就係 duplex 有1房2房，全部都好正，因為佢咧間房咧上咗個閣樓咁樣啦，好有特色。中意特色戶嘅朋友咧都值得大家注意下嘅。跟住睇埋主人房，我覺得滿意啊！我成日都睇樓噶嘛，間房都一樣噶嘛，你可能會覺得 Glass Waterlock 我覺得滿意係佢個大窗，其他嘢都一樣，其他嘢都係你去自己揀嘅啫，係咪？張床幾靚嗰啲，其實你喺邊度買都一樣噶嘛。但係呢一隻大窗，你望出去通透啲陽光入嚟，即係你唔可以自己去搞佢噶嘛。呢個係我個加分位。另外咧，我就中意佢簡單啲，全部用黑色，啲手柄啊，呢啲燈掣位啊，就好似衣櫃都係黑白色，永遠都係型噶啦。你租俾人又好，你自己用都唔會唔中意啩。哇！我嚟望下。都 OK 大嘅，其實好夠大嘅，但係有少少搞笑位咧，係佢好似多咗間房咁嘅 feel 咯，就唔係拖門。好定唔好咧？我覺得好嘅地方就係你可以咁樣開晒佢，你就可以一覽無遺，唔使推嚟推去咯。但係咧就會同呢邊撞門。哇！咦 ？OK，呢一種所有嘅顏色嘅配搭都係我覺得 OK，而且佢有少少小心思嘅喎。
嗱，牆身啦、地板咧都係好普通 matte 地嘅灰啦。咁但係呢一度嗰隻咧就用咗少少亮面嘅，所以望落去係有 detail。咁呢個嘅鏡櫃咧開燈嘅喎，哦，哇，同埋個圓形我中意。但係打開嘅時候咧，我覺得相對咧係比較偏細格啲嘅。如果係一個單身一個人住咧，我覺得呢度都幾啱嘅啦嚇。嗱，有個 rain shower 喺頂嘅，同埋佢好嘅地方咧就喺呢度，你校好晒啲水溫啊剩咧，你先至入去咯。同埋佢唔係一半啊嘛，咁佢而家好 enclosure。modern 合格 family toilet shower room， 冇浴缸嘅，都係 shower。utility 呢個係 ventilation， 全屋嘅換風系統，你嘅熱水缸啦，同埋洗衣乾衣機。一入門口咧，佢仲有個掛衫位同埋擺鞋位、擺遮位。呢度咧就每一個單位有個細露台仔嘅喎。今日咧就比較凍啲，但係平時如果夏天咧 summer time 好正啦。個伯明翰其實市中心都係圍住 canal 啦，喺呢個 direction 再過啦，其實行即係500米咧就會去到將來 HS2 嘅位置㗎啦。對於伯明翰都有愛有恨。我知道你住咗喺伯明翰差唔多18年嘅時間啦，中意佢啲乜嘢咧？我最中意係交通好方便啦，因為佢係成個英國嘅中心啊嘛。咁如果上北嘅話，即係去蘇格蘭又好方便，或者係落去南部都好方便，去倫敦都好方便，個零鐘。而且伯明翰市中心好多嘢都有，即係唔使去到好遠咧都可以買到。點咧？我好中意伯明翰嘅 Chinatown 啦。咁我中意食中國嘢啊嘛。我有去過其他城市咧，譬如講曼城就有少少分散嘅。咁我覺得伯明翰係做得幾好嘅，成個 Chinatown。當然唔可以同倫敦嚟比啦，但係呢度乜嘢都有，再加上房價咧又特別平。如果比起曼城仲有倫敦嘅話，呢度就比較 affordable 咯，所以就留咗喺度咁耐啦。你自己對於呢一啲嘅 objection，你自己又點睇咧？譬如話 crime rate 啊、council 啊，或者成個伯明翰發展啊，你自己覺得係咪理想咧？我自己覺得 crime rate 嚟講咧，成個英國其實每一個國家嘅城市都會有 crime rate，係睇你住喺邊度咯。有時都有聽到一啲地方有啲 crime 嘅話，好正常啊，覺得就算倫敦都有啊，曼城都會有，正常一個 city 嘅，所以對我嚟講唔會太大嘅影響。而且我住喺 apartment 啊，好 secure 嘅。咁另外至於譬如 council 啊，之前有啲朋友就會擔心，council tax 會加得好勁啊 ，council 因為官非嘅問題 bankrupt 咗啦，所以而家都已經係 recovering 啦。咁但係去到而家呢件事已經過咗幾年啦，so far你覺得有冇改善咧 ？Overall， 尤其是可能成個 council 嘅表現啦，譬如話執垃圾啊、收垃圾嘅問題。開始嘅時候咧就好嚴重嘅，咁佢宣布破產嘅時候咧，頭半年就見唔到啲乜嘢，跟住漸漸就開始見到垃圾啊，即係 public service 嗰啲好有問題啦，自己都經歷咗，而家漸漸都有好多 updates 啦，即係同你講佢會做啲乜嘢。雖然講 strike 都係依然會有，執垃圾各方面都係有，仲有啲問題啊。咁而家我住喺 city 裏邊還好，佢都陸陸續續都有人嚟收垃圾，但係當然冇以前咁頻密啦。不過我相信係會改善，因為我住喺呢度咁耐咧，我見過伯明翰好嘅時候，咁啱而家係落緊嘅時候，不過我相信佢會好翻嘅。不過係需要時間咯。我真係幾 impressed 嘅，講真。我認識嘅所有伯明翰人咧，佢都好 loyal 嘅。佢可能話：哎呀，伯明翰係咁，但係佢其實都好多好嘅地方，即係佢哋會不斷 highlight 翻。其實伯明翰俾到你嘅嘢，其實我哋喺其他地方唔係真係容易可以俾到你。住咗咁多年，有冇諗過搬嘅咧？暫時仲未。係咯，係咪個 community 好強，或者你覺得伯明翰有啲咩獨特之處，令到你個心永遠都好似連係住佢？而且好似譬如話啲大學生個 retention rate 好高，呢度有5間大學讀書，好多都留翻喺伯明翰做嘢。你覺得個原因喺邊度咧？我覺得生活配套幾好，我中意中國文化啲嘢嘛，咁又特別中意 Chinatown 啦，又識得所有啲中國人，所以好有親切感嘅。即係你每一次去，你揾嘢食又知道邊度有，而且 community 唔算好大，但係全部都好團結。咁如果係學生嘅話，點解佢哋會逗留喺度？係因為佢哋畢業咗之後可以喺度揾到工啦，因為呢度有 HSBC 嗰啲 headquarter 已經搬咗過嚟 ，PwC 仲有啲大公司，又或者 IT 嘅工作都有好多㗎。呢度又有3個 CBD 啦，所以其實工作真係幾多嘅，同埋佢人工都唔低嘅喎，發現呢度。但係呢度嘅生活指數係咪低過倫敦都幾多下咧？係啊，生活指數低好多，而且講租房嚟講又特別平。呢度咁近又可以揾到工嘅話，
倒不如留喺呢度，因為如果租一間房大概成千零磅到，又好舒服又好大啊嘛。如果你搬到倫敦嘅話，你可能要俾多成50% 嘅租金，倒不如留喺度咯。最後一個問題啦，作為伯明翰人啦，對於 HS2 咁大個投資啦，擺咗喺伯明翰，你哋有啲乜嘢嘅反應嘅咧？對於呢件事係會好支持啊，定還是哇做乜咁大型基建啊咁等等？你哋伯明翰人點睇咧？幾好嘅 impact 嚟嘅，即係對於我哋嘅經濟嚟講啦，多咗啲投資者過嚟伯明翰。我哋頭先上嚟係1個鐘零3個字啦，將來咧就差唔多50分鐘咧就可以嚟到伯明翰，而我哋而家身處呢個樓盤咧就係伯明翰嘅高鐵盤，基本上500米內就已經可以行得到，而經過高鐵同埋我哋個盤中間咧就係 Birmingham City University。伯明翰市中心咧俾我感覺係好有親切感，好 down to earth，你係覺得有一種好街坊街里嘅感覺。坦白講，呢種感覺的確喺倫敦咧係冇嘅。喺倫敦就算你識嗰啲 owners 啊，佢可能會知道你飲開啲乜嘢嗰啲，你真係要好熟下。但係呢度你真係同佢哋傾偈啊，日常生活咧，你會覺得都好 friendly。呢個盤當然係會比較適合啲大學生啦，或者我知道呢度有好多醫護係呢一度租或者買，因為佢隔離就係 hospital 啦。咦，其實如果係香港嘅朋友仔啦，佢有啲老人家想 relocate 去一個英國嘅地方，但係同時唔想完全放棄廣東一啲或者亞洲一啲嘅生活，其實伯明翰你會唔會推介咧？非常之推介。頭先我講過咧，特別中意呢度嘅 Chinatown，覺得好有親切感。你乜嘢都可以食到，乜嘢都可以揾到，唔需要行得太遠。我去過唔同樣嘅城市嘅 Chinatown，我覺得我哋呢度做得幾完善嘅。係，同埋亞洲超市都好平。係啊，同倫敦比較都係中意喺呢度 shop 多啲。最後陣間你記住要推介我一間咧今晚食飯嘅好地方啦。萬眾期待睇 Duplex 特色戶嘅時間就到啦，的確咧係非常之 impressive， 千祈唔好走開。大家 feel 唔 feel 到個樓底啊？上高嘅閣樓就係你嘅睡房，恭喜晒所有入手咗呢一個 Duplex 單位嘅業主們。呢度咧要有一個好特別嘅單位啦。如果係咁樣質素嘅單位，如果喺倫敦嘅話咧，我思疑可能要多一個 double。數據嚟講，其實呢一個 area 咧，算係成個伯明翰而家升值潛力啦、投資潛力同埋居住嗰個環境嚟講咧，質素最高嘅地段嚟。就係2間大學喺呢一度啦，亦都係最近高鐵站嘅樓盤。所以如果對比係伯明翰唐人街同呢一個位置對比嘅住宅嘅話，呢一度咧其實再高級一啲啦個定位。第一講緊嘅價位即係需要30萬英鎊就可以入手，打完折之後咧，其實2字頭就已經可以買到我而家身處緊呢一個1房嘅 duplex 單位㗎啦。咁我哋仲會有幾個嘅好選擇嘅。如果大家咧都有興趣咧，一定唔好錯過，立即同我哋聯繫啦！而家即刻嚟一個 home tour。淨係睇 floor plan 嘅時候咧，已經好中意呢個單位㗎啦，因為開則好靚啦。咁我哋睇咁多單位，淨係睇 floor plan 有陣時都大概估到正唔正，點知入到嚟咧更加有驚喜啦！一路挑高樓底啦，斜頂就去到你嘅睡房嘅位置，分隔開嘅係 dining 同埋 living area。大窗一路望出去出面咧，呢一邊咧就唔係對 canal 嘅，都係一望無際，非常之 open 啦。再遠睇咧，都可以睇到高鐵咧嗰條橋嘅 HS2 條橋，前面其實都冇乜嘢，都係啲民居啊等等嘅。轉翻過嚟咧，就係廚房位置，係一個成個 L 字形啦。Duplex 咧，佢有1房2房，而身處咧只係1房單位，咁係668尺啦。聽落就唔係好大，但係我入到嚟嘅感覺其實覺得極度寬敞噶啦。當然係因為佢嘅高樓底啦。咁睇下廚房先。廚房咧同頭先嗰2房單位嘅廚房咧唔係有咩特別分別㗎啦，咁所以咧就唔 detail 講啦。跟住睇下個洗手間，請。呢個洗手間咧，佢就配備 bath 嘅。頭先咧就兩邊咧都係 shower。對比起咧呢一種係再 target 一啲，譬如一對 couple 係 working professional、managerial level， 對於 lifestyle 好有要求嘅朋友仔，所以佢就配備翻 bath 啦。而頭先我哋啱啱睇嘅2房2廁單位咧，好啱出租嘅。2個 working professional 一齊合租又 OK， 一對 couple 學生全部咧都係命中率高。而家就好期待上去樓上睇下，每一次見到啲單位有樓梯咧，都覺得特別興奮嘅。Let's go！唔知你可能覺得頂頂好似咧有啲唔舒服或者點，我入到嚟嘅感覺其實覺得好 cosy，因為咧佢啱啱好似 enclose 咗你瞓覺呢個位，而且咧你對住都係大窗喎，大窗真係無敵啊！嗱，係咪先？係咪好正咯？呢度咁樣，喂 ，hello，真係好中意呢個。
佢雖然都係 open 嘅感覺，其實你個睡房你可以望到出去下低，但係同時佢又分隔得好清晰。呢個位置就係你休憩嘅地方，樓下就係飲嘢食嘢 hosting 嘅位置，一切都做得啱啱好。呢一個單位評分極高喎，極高。好正啊！呢度好難超越嘅喎，我哋陣間仲拍唔拍下一間啊？最後睇多間2房1廁嘅投資盤，快睇咯！最後咧，梗係放啲實際嘢啦。成個盤咧收租回報率最高嘅就係我哋而家身處呢個2房1廁嘅單位，佢係比較低層啲，所以你亦都係見到對馬路嘅。That's why 咧樓價最低啦，回報率咧可以高達6%。好快同大家睇睇。我哋而家身處呢個單位咧，入場門檻係比較平嘅。今次咧睇呢3個示範單位咧，就俾大家一種感覺就係佢 premium 嘅2房啦，好正嘅 duplex 啦，以及咧呢個入場門檻，咁可以 capture 到大家唔同嘅投資或者係自住嘅需要嘅。有啲乜嘢分別咧？其實你可能唔會好感覺到，咁我特別咧去 highlight 翻啦。第一咧，佢係對住一條馬路嘅，咁佢比較多線啲，而佢因為比較低層咧，你會感覺到會比較 busy。如果係同一個方位，但係高層，其實感覺唔到。有一隻窗可以打開啦，喺隔離。咁但係對住呢邊咧嘅窗咧就冇打開嘅窗，所以如果係空氣流通嚟講，近呢個邊可能會相對好啲啦。第三咧就係一啲比較 minor 嘅嘢啦，譬如話廚房佢個台面唔係石面啦，佢係 laminate 嚟嘅。究竟揀邊一個單位係最啱你咧？到底你平時係想買最平嗰個單位回報率最高啊，定還是你想 hold 一啲特色單位，令到佢將來更加容易去轉手，同埋喺個 market 上高咧係更加 competitive 咧？最好嘅方法咧就可以同我哋傾下啦。咁我哋可以俾意見，跟隨你自己嘅 preference 同埋你本身已經有嘅 portfolio 咧，去選擇到底下一間你要入手嘅單位咧，邊一個咧係最適合你啦。而家咧就去到另外一個大家都好中意睇嘅會所部分啦。歡迎嚟到 Glasswaterlock 新嘅 development 咧，佢一定會係跟隨住呢度嘅居民嘅需要咧，去打造佢自己嘅會所嘅。而喺 Glasswaterlock 呢個 demographic 咁 young 嘅地方啦，當然咧佢嘅會所設施咧都會緊貼翻咧我哋居民嘅需要嘅。一入到嚟啦，個感覺都幾 grand 下喎，係一個24小時 concierge， 跟住到嚟到 Canalside Club。佢呢度嘅會所咧，同喺倫敦市中心嗰啲咩超豪會所，其實係2種唔同嘅 vibe 嚟嘅。咁你見到咧，成個 area 有少少似咧嗰種 WeWork 嗰種感覺，即係有自己嘅 resident lounge 啦，有 co-working space、meeting room、game room、coffee lounge 等等。首先咧，呢度一辣咧係一啲 working area， 咁作為喺成個屋苑嘅你自己本身會所啦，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 extension， 即係好似譬如話，如果你喺屋企做嘢，你有陣時做唔到啊嘛，好多 distraction， 可以落嚟樓下咧，就好似你私人嘅 office 一樣啦。喺呢度你如果做 Zoom call 啊，或者係做一啲 meeting 啊，都會比較上 decent， 甚至咧佢可以 book meeting room 嘅喎。呢度咧就係佢哋嘅 game room。哇！我揾到間房咧，好啱你嘅，啱晒你啊！自閉打機房啊 ，screening room 睇戲房，正喎，幾 nice 喎，有戲院 feel 啊，唔錯唔錯。今日喺伯明翰高鐵大學盤 Glasswaterlock 嘅開箱影片咧，就告一段落啦。